你哋曾幾何時搭車嗰陣，或者行街嗰時，有冇見過呢種畫面？你睇緊一架向前行緊嘅車，明明架車係向前行，但係條車胎啲條紋突然之間好似反方向轉，甚至有時仲會見到條胎好似慢慢倒轉，又或者完全停咗唔喐。如果你試過，放心，你唔係眼花，你更加唔係見鬼。呢個現象有一個好正式嘅名稱，叫做 Wagon Wheel Effect， 中文通常叫車輪效應。今條短片我會用最簡單，唔使數學，唔使公式，同你一次過講清楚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Take a Lesson 呢個頻道。我 initial 係 TC， 你可以叫我做天師。車輪效應其實係一種視覺錯覺，簡單嚟講，就係我哋眼見個車輪轉動嘅方式，同佢實際轉緊嘅方向或者速度唔一致。有時你會覺得個輪轉得好慢，有時好似完全停咗唔喐，甚至仲有啲情況會覺得佢係反方向轉，即係明明向前行，個輪就好似向後轉咁。呢個現象通常喺西部牛仔電影入面最常見，尤其係啲馬車嘅畫面。不過其實唔止車輪先會咁，任何有規律圖案嘅旋轉物體都可能出現，例如直升機嘅旋翼、飛機嘅螺旋槳，甚至係汽車嘅輪圈。當我哋透過影片或者攝影畫面去睇呢啲旋轉物體時，車輪效應多數都係因為時間混搭造成。簡單啲講，就係相機唔係連續拍，而係一格一格咁影，個旋轉動作就俾拆散咗，於是大腦就誤會咗個轉動方向同速度。呢個情況就叫影格率，或者叫幀率 （frame rate）。影格率即係每秒鐘有幾多張畫面送入你對眼。例如電影每秒24張，電視每秒25或30張。另外，如果個車輪係喺閃爍嘅燈光之下轉動，例如頻閃燈，呢種錯覺就更加明顯。呢類情況一般叫做頻閃效應，因為光線唔係持續照住，車輪嘅轉動只係間中俾我哋睇到一部分，所以就好容易睇錯。有趣嘅係，就算喺持續照明之下，只要條件啱，車輪效應其實都一樣會出現。旋轉緊嘅輪唔係連續咁俾人睇到，而係被切開成一段段極短嘅可見畫面，中間夾雜住一啲完全睇唔到嘅時間。而家想象有一個4條輻條嘅輪，佢真正嘅旋轉方向係順時針。第一次見到個輪嘅時候，可能其中一條輻條啱啱好喺12點鐘方向。到下一次再睇到嘅時候，如果原本喺9點鐘方向嗰條輻條已經轉到去12點鐘位置，觀察者就會覺得個輪好似完全冇喐過。如果第二次見到嘅時候，下一條輻條只係去到大約11點半位置，咁觀察者就會覺得個輪似乎喺反方向轉緊。相反，如果第二次見到嘅時候，下一條輻條已經轉到12點半位置，觀察者就會覺得個輪仍然係向前轉，不過速度好似比實際慢好多。呢種錯覺其實依賴一種叫做 beta 運動 （beta motion） 嘅運動感知特性。當視野入面有兩個物體，位置唔同，但外觀非常相似，就好似輻條輪咁，每一條輻條都幾乎一模一樣，而且佢哋彼此之間距離好近。例如原本喺9點鐘位置嗰條輻條，喺下一次出現時，比原本喺12點鐘位置嗰條輻條更加接近12點鐘方向，大腦就會自動將佢哋當成同一樣嘢，並據此判斷運動方向，結果就產生錯誤嘅運動感覺。你可能會問，點解唔係方向盤，偏偏係車輪？原因好簡單，因為車輪有幾個特性：第一，佢係圓形；第二，
佢有重複嘅條文；第三，佢轉得好快；第四，每轉一圈，畫面其實好相似。呢啲條件加埋，就好容易產生車輪效應。雖然車輪效應最常見出現響圓形，但其實車輪效應向某種特性之下亦可以出現，只要有速度同埋重複條文。車輪效應嘅核心原理叫做時間取樣錯誤，意思係車輪轉得太快，畫面更新得冇咁密，每一格之間，車輪已經轉過咗一段距離，結果你個腦睇到嘅係，咦，上一格喺呢度，下一格又喺差唔多位置，但好似係反方向咗喎。其實個腦唔係亂估，佢係揀一個最合理嘅解釋。如果向前轉一大格好似太誇張，向後慢慢轉一格反而好合理，咁個腦就會知道應該係向後轉緊，因為慢慢倒轉比突然瞬移更符合物理直覺。車輪效應唔係你對眼出事，而係你個腦幫你剪片剪錯咗。世界冇反轉，車輪冇倒轉行，只係你嘅大腦喺有限畫面之下作出咗一個合理但錯誤嘅推論。只要有取樣同重複圖案呢兩種特殊情況之下，個腦就有機會中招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大家對內容有咩意見歡迎留言。我係天師，我哋下條短片見。